2020東京奧運首度將滑板納入正式嘅比賽項目，自此呢項街頭運動就走入大眾視野，亦都令澳門嘅滑板愛好者數量逐步增加。由4個本地滑板協會聯合組成嘅澳門滑板運動文化發展總會，亦都喺同年成立。我哋就係成立咗呢個總會，就係希望推介到滑板嘅發展。其實我覺得年齡冇限嘅，個個都可以學到踩滑板呢樣嘢啦。最重要嘅就係知道點樣平衡，同埋知道點樣失控嗰陣時點樣跌低，唔會整親自己。玩滑板必須要先學識基礎技巧，掌握正確嘅上板方式，先可以喺滑行嘅時候保持平衡。首先揀定自己慣用嘅重心腳，將重心腳放到滑板前方，大約踩喺靠近螺絲嘅位置。再維持好重心喺前腳，利用後腳踩喺地上，用力向後蹬。喺滑行嘅時候，將後腳踩上滑板，雙腳間維持站姿距離，眼睛望住前方，身體放鬆就可以維持平衡啦。近年澳門相繼落成2個達世界標準嘅室外滑板場地，亦都開設唔同程度嘅訓練班，吸引家長帶小朋友學習滑板，進一步推動滑板運動發展。我今年10歲，我踩咗滑板差唔多4年。我1個星期會練習3、4日，因為我覺得好好玩同埋好開心。開頭都會跌，但係着咗嗰啲護具同頭盔，我就會更加多信心做多啲動作。我哋希望澳門多啲人會開放啲嚟試下滑板呢個運動咯。而家就多咗個滑板場咧，就好希望下一代細路仔會繼續努力追到世界嘅水平，就可以出去代表澳門參加啲大型啲嘅比賽。